晨，早晨，早晨，英姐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立煲㗎，好嚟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早晨，強哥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，琪琪，早晨，身體健康。嚇，邊度？喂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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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多聲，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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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長行長有，早晨，早晨，師兄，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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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好哥，又見你啦，又見你啦，係啊，今日得閒，今日得閒啦，我放假啦，今日又，所以可以跟孫英頭行山啊嘛，係嘛，身體健康啊最緊要。但係好多翻緊工㗎啦要。係啊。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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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早晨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先。身體健康。身體健康，睇下嘛，長行長有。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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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早晨。兩部機啊，兩部機啊，左邊左右打招呼，嗰邊都有，嗰邊都有，一米two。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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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早晨啊咁多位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長行長有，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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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兩位靚女，喂，張哥，早晨，早晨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長行長有啊！哦，瑞哥早晨，早晨，哎呀，好耐冇見啦，所以而家出嚟啊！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你哋咪行山㗎？行山隊啊，自由。我自由㗎。啊，逢星期四出隊嘅。哦，係啲集合。好，嚟到呢度我哋開始講解行程啦，開始啲山友陸續嚟到啦。呢個後望，呢個犀利，天后係啊，點樣？係啊，好犀利㗎呢個，哦，係啊，好犀利㗎呢個，差唔多1年一次，早晨啊，早晨啊，哇，呢個好犀利。早晨，香港係勁先起步啦嚇！今日新正頭同大家拜一年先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事事如意，家庭幸福。嗱，一陣間我哋由呢度上民公屋，咁咧由民公屋上翻嗰條嘉禾徑，咁我哋去翻 A、B 嘅 A 隊咧由阿瑞哥帶上呢個由苗仔屯經苗仔屯上呢個釣魚翁。咁就落翻嚟都係接翻我哋嗰條
釣魚翁郊遊徑。咁我哋 B 隊咧就行釣魚翁嘅郊遊徑，就落到去接翻大澳門嗰條車路嗰度。大澳門路嗰條車路咧，我哋今日就唔上田下山㗎啦。咁我哋會今日七山征頭啊！咁我哋大隊咧就會去呢個大廟先大休嘅。咁我哋落到去大澳門嗰度馬路坊嗰度有一個亭好靚嘅。咁認為你唔想去大廟嘅，咁你哋就喺嗰度大休，嗰度好多大休都 OK 嘅。大休後你行翻出去呢個清水灣嗰個巴士總站，咁就可以搭車走啦。今日我哋嘅行程就應該咧就，如果唔再落雨咧，嗰條路唔濕咧，應該唔辛苦嘅嚇。同埋而家釣魚翁咧，聽我已經好多年唔帶 A 隊上釣魚翁㗎啦，多數行郊遊徑嘅啫。佢如果而家落嗰度咧，都幾好行嘅。阿楊哥話而家嗰度整咗一級級都幾好行，不過大家都係要小心啊，始終都係嗰句嚇。安全第一，最緊要自己量力啦啊！咁咧就飲茶，我哋到時先會通知啊。嗱，中意平台嗰度得，中意跟阿英去另外一間嗰度又得，啱唔啱啊？嗰度今日飲茶都好多嘅啊！嗱，咁啊好啦，唱埋起步歌就起步啦嚇。1、2、3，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我有理想心開朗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路像神兵聲威壯，士氣高昂，氣節飄揚，共隊友去闖更堅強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自由領隊指方向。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馬上飛機！飛機啊！小明，嗰度。哦，冇人飛機啊！哦。好，開手啦！早晨，師兄師姐，早晨。呢度上嚟先。係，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早晨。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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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早晨，早晨，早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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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早晨，阿哥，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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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先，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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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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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早晨。上次咪同佢坐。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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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早晨。開咗啦。開咗，而家用影。早晨，早晨，英姐，波哥江勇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，師兄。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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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喂喂，早晨。早晨，早晨，先生，早晨，貓哥，希美恩，點啊？今日幾多人啊？8，哎死啊！企前啲先，企前啲先。50幾、60幾、70幾、80幾。160哦，起碼係嘛？啊，有和哥嚟緊啊！有和哥嚟緊啊！就下邊一個山友啊！ 1七啦！哇，正啊！開心啊！1七啦，好，上啦！哦，加油加油！放低咗重量之後，可以行快啲噶啦。喂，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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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又唔係大，大就唔使㗎啦。早晨，早晨。好，睇車睇車。後邊有車。我即係喺度想入翻啦。哦。嗰個啊。貓哥，係你好先，你好先，耶耶。都係今日濕氣重咧，咁樣身難行啲嘅。辛苦，見到呢個小優點。OK， 幾啦，喺度。呢邊啦，放飛機啊！好。行過啦，慢慢啦，慢慢啦，唔使急啊。好，慢遊啊，我哋肯定快跑啊，呢就輕鬆。係啦。
學似而家潮啊，超下，超下自在下得噶啦，唔使急。哦，我發現你呢個，哇！呢個竹林都幾靚㗎。竹林靚啊？係啊。啲生靚，啲竹仲靚。係。我睇今日大霧咗少少。你先不足啊？係咯。唔緊要啦，咁啊舒服啲啦又。哦，輕鬆鬆，喂，照顧你 friend 得㗎，大哥，你有自己前面行嘅。慢慢落，輕鬆鬆。繼續，加油，老哥！係，呢度最跣嘅呢度，要慢慢落啊！啲石天要路啊！係，加油！加油！好快到！你都算，哥哥，你個馬個乜都算啊？知道呢個。喂。Hello. 收成期咯，真係。係。收成期咪好咯。係咯。Hello。哇！你個釣魚翁俾雲霧遮住咗，都睇唔到。
都算清香少少。神鷹啊！哦，呢個落去，落去大休園啊！呢個一落去釣魚門啊！係啊，嗰隻雀仔嗰度咯。係咯，唔係去大廟咩？佢哋唔去咯，行馬路去啊！哦，行馬路去。哦，落完一紮長梯之後，直接嚟到呢個釣魚翁。又換咗風格，呢件冇咁靚啊！哇，新年啊嘛！先介唔介意幫我哋影張相啊？好啊好啊，教神啊！哦，啊！你落大廟啊你？你落大廟啊？唔去啊？唔去啊？好啦，跟緊落過去啊！跟落過去大廟。好好。哎，你等狗呢？哦。之前不停音樂啊嘛，就冇望到呢個哦，加油加油！加落大廟啊！好，加油加油！唔使客氣。努力，加油，加油，繼續努力，加油！繼續努力，行埋佢去大休啊！去。哦，唔係呢度呢度呢度，係啊，大廟嗰度，嗰個政府土地啊。
哦，加油啊，加油啊！喂，今日嚟要做咩？嚟食海鮮嘢喎。今日立哥去大廟嘛？唔係去完大廟先食海鮮咩？係啊。哇！狗仔揸兩部。耶！唔係佢交差啫，交俾我啊！嗨，慢慢落。你真係揸兩部機夠。唔高啊，隻手唔高啊。耶，好嘢，你仲犀利，行到嚟呢度唔簡單。你個波你好食啊？會食啊？好食啊！你攞翻去幫我。有冇上堂啊？有冇又走去上堂？梗係上堂啦，以前上堂好，以前都慢喎。係啊，嗰啲走去學。呢個冇。又唔係太甜，唔係太甜啊！行咗唔好啊！咁靚，最醒啊！你係貓哥真係。屌，冷風啊！你睇下，頭先嗰個位，呢度都有廿幾人嘅。普通嘅黑公廁就冇一樣咁乾淨。呢度個個千祈唔好聽人講，話你聽。唔使驚，唔使驚。come埋咧 ，Queenie，come埋咧。我哋去完大廟之後，上返嚟呢個釣魚翁，經過，跟住我哋就會落去清水灣搭91巴士出返市區散隊啦。好飲茶咯，可以飲下午茶。咩嚟㗎？呢一個海中間呢個位啊？我唔知啊，鍋船鍋啩。好啦，去飲茶啦，飲茶啦。揸相機嘅真係。
茶飲茶啊！佢真係有啲神。飲茶啦！收工。耶！係咩？慢慢行，慢慢行。耶！